各位同學，我哋今日咧再温習一下書信嘅格式。咁今日咧我哋温嘅咧就會係自薦信、應徵信同埋表揚信嘅。咁我哋首先咧就睇下公函嘅格式。嗱，大家同學留意啦。咁公函咧同我哋一般嘅書信咧基本上一樣嘅。第一樣嘢咧就係個稱謂啦，就係收信人啦。咁第二咧就係個主體啦。主體嚟講咧就分4段嘅，同我哋以往所有誓用文都一樣噶啦。基本上就係引言結尾，中間咧就有2個主題重點啦。咁跟住因為書信關係咧，我哋亦都會有祝頌語嘅。咁而跟住仲有署名啦，署名咧我哋包含3部分嘅。第一部分咧就係身份，第二就係名字署名，第3就係個啟告語。啟告語咧就即係我哋緊啟呢啲啦。最後就係日期嘅。咁呢個就係我哋嘅基本格式。好啦，我哋先睇咧自薦信。自薦信留意啦，記住啦，我哋嗰個稱謂入面咧，只係需要咧提出個姓氏嘅。咁老師咧就係個身份。咁因應個情況啦，咁可能係局長啊等等啦，或者係校長啊咁樣啦。咁自薦信嚟講咧，同其他書信一樣啦，大多數咧我哋會有個標題啊，因為標題咧其實等我哋一睇咧就知道咧究竟我哋呢封信嗰個作用喺邊度。例如呢度啦，自薦咧就係擔任咧一個校園環保大使。嗱，咁跟住啦，我哋會睇咧嗰個引言咧同埋嗰個格式嘅。嗱，引言嚟講啦，我哋要包含2部分啦。嗱，我成日同大家同學講咧，就第一樣嘢咧就係個背景。從學生會迫報嘅通告中獲悉，學校將於新學年招募校園環保大使，邀請同學自薦參與籌備工作計劃。嗱，呢個咧我哋要講出㗎。如果譬如自薦啊或者應徵信嗰啲咧，我哋首先一定要講咗我哋喺邊一個途徑知嘅。而家呢度咧就學生會迫報嘅通告。咁跟住啦，就係點出啦，我哋呢一個自薦邊一個職位同埋個計劃係乜嘢？咁最後啦，咁跟住咧就係目的啦。咁而家我哋嚟呢封信咧，就係為咗自薦出任呢一個環保大使。咁我哋其實可以再加多一句落去㗎。呢一句咧就係講出啦，你自己對呢一個環保大使嚟講咧有咩期望啦？希望有一個乜嘢嘅效果？好啦，咁跟住最後啦，嗱我哋祝頌語啦，咁都係配合翻身份啦，大家同學留意啦。譬如而家我哋係寫俾老師啊、校長嗰啲咧，我哋就寫工作順利啦。咁如果一般嘅情況啦，即係唔係指工作方面嘅時候咧，我哋就生活愉快。你視乎嗰個人，即係收信人嗰個需要啦。咁跟住身份啊，就係中4乙班學生。高文正就係名字啦。啟告語咧就係緊啟啦。嗱，記住啊，個緊字咧，其實個意思咧係好嚴肅啊、好恭敬嘅意思嘅。最後日期。好啦，咁跟住我哋再睇咧第2種啦，就係應徵信。嗱，應徵信咧，嗱呢度咧就係嗰個收件人啦。咁因為我哋好多時候咧就寄去一間公司啊，咁所以咧就會第一樣嘢咧就係寫出個公司啦，大通出版社啦。咁第二咧就係收信人啊，就係總編輯先生。咁喺個內容嚟講啦，咁啊留意啦，咁再加上啟手語咧，台鑑咧，其實就有一個咧恭敬嘅意思喺度嘅。好啦，跟住第一段啦，咁我哋需要點寫咧？第一樣嘢亦都一樣啦。嗱，我哋咧特別要學呢一個字啦，傾字啊。咁傾字咧就係話，究竟喺邊一度咧知道呢一個消息啊？即係招聘廣告啊。咁傾字流通日報招聘廣告啊，得悉咧貴出版社咧就擬徵聘咧編輯。嗱，呢個咧就係個背景。跟住
本人咧自信啦，或者自審啦，條件合適啦，咁而且一向咧有志於從事編輯工作，特此具函應徵。嗱，呢個就係目的。嗱，但係同學留意一樣嘢啦，我哋同頭先嗰個咧一樣嘅自薦信，喺第一段咧，頭先第一段嘅時候咧，我哋就寫明自薦。咁而家呢一段嚟講咧，亦都係咧就係寫明特此具函，具函就係話你寫信嚟呢度咧應徵，一定要見到呢兩個字嘅。好啦，咁呢度咧就係講你嘅過項，咁跟住嗰度咧，通常咧我哋就講我哋嘅學歷啦，跟住咧就係講經驗啦。嗱，呢度咧唔係我哋重點啊，咁所以同你簡單睇啫。我哋睇咧最緊要睇其實頭尾段啊格式嗰部分嘅。好啦，最後一段啦，跟住啦，嗱，睇下大家同學睇下點寫啦。素養貴出版社以嚴謹嘅出版態度，出版咗眾多嘅具權威價值嘅書籍，為各界所稱道。咁呢度咧就係讚揚佢噶啦。咁所以啦，如能咧在獲得咧即係貴出版社係任職嘅時候咧，實屬本人嘅榮幸。咁所以啦，跟住隨函附上你履歷一份啦，敬請察閱。如夢提拔，嗱呢個提拔咧，我哋其實可以改咗佢啦。如夢提供面試啦。嗱，一般嚟講咧，其實我哋好少咧咁樣寫嘅，直接咧就寫啦。如夢咧提供面試機會咧，跟住呢兩句咧，我哋就改咗啦。深感榮幸啊，或者係感激啊咁啦。咁留意啦，即係呢一部分嚟講咧，咁我哋首先第一樣嘢咧就係要讚揚嘅，讚揚間公司啊，即係好啊。跟住啦，我哋翻去個語境啦，咁就希望咧能夠喺呢間公司獲得一個面試機會，再跟住咧就出任個職位啦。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個語境方面啦。最後啦，祝仲宇啦，敬祝工作順利啦，因為我哋收信人咧就喺間公司做嘢噶嘛。跟住呢度咧就用應徵者啦，姓名咧李浩文啦。跟住緊上咧，呢個咧就係嗰個啟告語啦。最後就係日期。好啦，跟住第三樣嘢啦，我哋介紹一個表揚信啦。嗱，表揚信咧一樣啦，第一樣嘢咧就係收信人啦，你係俾邊個？第一就係嗰間公司啊或者部門啦，咁跟住就係嗰個職位啦。咁如果我哋知道嘅，咁啊可以加個姓落去；如果唔知，但係我哋又確實咗個身份咧，可以寫院長。咁但係如果我哋唔知嘅時候啦，咁我哋可能咧就記唔記得我哋寫話咩執事先生等等啦。咁我哋首先咧亦都有個標題啦，就寫明表揚啲乜嘢啦？表揚九龍港深醫院嘅醫務人員。嗱，咁留意呢度啦，嗱佢呢個引言咧就寫得唔係咁好嘅。本人來函特為表揚貴院嘅醫生同護士嘅工作態度。咁其實咧佢呢度咧就冇講到背景嘅。咁應該點樣寫咧？就係講啦，你喺幾時咧曾經住過呢間醫院啦？咁啊跟住咧獲得咧即係例如就係獲得一個非常之好嘅服務啊，咁令到你咧好快康復，悉心嘅料理啦，可以咁講啦，即係得到咧呢個醫生同護士啦，悉心嘅護理咧，能夠令到你咧好快康復。跟住呢個就係背景，跟住然之後先帶出啦。呢個就係目的啦，咁所以咧，我哋就寫封信嚟咧，表揚貴院嘅醫生同護士嘅工作態度。
咁最後啦，嗱呢段咧跟住結尾啦。本人現已咧順利，而家講翻你而家個情況啦，順利切除膽石回家休養，回憶起咧在院時個醫護人員嘅努力，實叫人感動。嗱呢個咧就講翻啦，你之前咧得到嘅照顧。跟住啦，就呼應翻個語境啦。故特函呢，特來函表彰他們啦，感謝咧貴院全體醫護人員啦，盼望他們咧能夠繼續堅守崗位，為廣大嘅病患者咧就服務啦。嗱呢個咧跟住咧就係期望啦，感謝之餘咧，亦都帶出咧就係一個期望啦，期望佢哋可以之後點樣啦。最後敬祝工作愉快啦，嗱又係同工作有關，咁所以我用工作愉快啦。咁最後市民咩名？啟緊啟或者啟都得啦。咁跟住就日期書信方面呢個內容啊、頭尾段啊、格式咧就同大家睇完啦。咁希望大家同學咧好好溫習。